早晨，今日係星期一。今日喺眼鏡鋪度兼職。今日有新嘅promotion，係因為父親節嘅 promotion。我哋咧父親節，爸爸都係上年紀啦，通常上年紀嗰啲，我哋都會介紹一個好嘅3層鏡片俾佢啦。即係嗰啲progressive lens 啦，3層鏡片。3層鏡片即係嘅眼咧，上邊咧同埋中間呢度咧係望遠嘅，下邊呢度咧係望電話啊，俾老花嘅，呢度係老花嘅，上邊呢度中間同埋上邊係睇遠方嘅近視嘅，下邊咧係睇老花嘅。咁樣一般係好適合爸爸啦。其實唔淨止爸爸啦，即係我哋嗰啲 parents 啊，我哋嘅父親啊、阿爸阿媽啊，上咗年紀啊，因為佢哋又有近視，跟住又有老花，睇唔到報紙啊，睇唔到電話啊，咁樣我哋可以推去呢個3層鏡片啦 ，progressive lens 啦。我哋有做 promotion 就係你買我哋嘅3層鏡片。我哋嘅3層鏡片其實係依足嗰個價錢嘅，我哋有一個嗰個產品鏡片公司嘅價錢嘅，跟住就買嗰個鏡片，我哋就會 free 眼鏡框，就係我揀開幾個適合我噶啦。咁我當然歡迎你哋踩入我哋嘅店啦，我哋係喺裕寶花園東區AEON見得線啲拉味嗰個7福嘅食齋嘅鋪嘅隔幾間。哇！今日我嘅頭頂咁樣發光啊，好似好靚咁。OK， 所以我暫時揀開3個框係適合我自己嘅啦，因為我面細啊嘛。所以我哋係好歡迎你哋嚟嘅。係有其他大隻啲嘅框你可以揀嘅。所以暫時我講嘅係我會 free 呢3個俾你哋嘅爸爸媽媽或者邊個係想做3層鏡嘅。OK， 正話嗰個係黑色，跟住呢個係帶少少透明灰，跟住呢個係陰啲啦，呢個係粉紅色，睇唔到咁樣嘅感覺啦。So 歡迎大家光臨啊，嚟到我哋嘅鋪頭賣我哋嘅特別優惠，買3層鏡 free 眼鏡框。OK， 拜拜。你哋咧有冇睇嘢或者睇書睇電話啊？太近睇唔到啊，要攞遠少少先睇到。咁即係又老花咗啦。So 係快啲嚟搵我哋啦！